今年7月尾，2個嚟自香港嘅女租客被發展商要求喺24個鐘內搬走，之後更加被斷水斷電9日。佢哋早前將案件提交到安省租客與仲裁委員會，即係 LTB 排期聆訊，現正等候裁決。近日事件又再有新進展，佢哋收到一張新嘅傳票，係發展商將佢哋告上法庭，今次係安省高等法院。自從我哋上次8月嗰單嘢，即係俾人非法逼遷之後呢，咁其實一路個 builder 後尾都冇再做啲乜嘢㗎啦。佢又幫我哋換翻個鎖，跟住又俾翻水電我哋。其實早1-2個禮拜呢，佢就開始有人嚟睇樓。我估佢應該係想賣樓啦。咁我哋都好配合，即係有一路放啲潛在嘅買家上嚟睇樓。但係突然間咧，早幾日咧，佢就送咗一份法庭文件俾我哋，就係話佢已經入稟咗，就要告我哋話即係非法佔用呢個物業啦，咁樣同埋就要求我哋要賠償15萬俾佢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就有20日嘅時間，我就要去即係覆返佢哋。咁如果唔係，就會判我自動敗訴噶啦。我哋收到之後，咁當然好彷徨啦。咁因為我唔知點解我住喺度，即係我有交租啊，有簽租約。咁跟住我哋亦都有個即係本身已經告緊上 LTB，即係本身個業主同埋個 builder，因為佢之前 cut 我哋水電，咁我哋亦都告緊佢啦。咁但係 LTB 嗰方面就仲未即係排到個期。咁但係因為佢去到呢個Superior Court 咧，係即係普通嘅 legal clinic 係就話幫唔到我哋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都要諗辦法點樣可以解決呢件事，因為其實我哋唔係嗰啲好有錢嘅人，我哋都係租樓住喺度，又冇物業，又冇任何咩好多財產咁樣，所以我都唔知點解佢要咁樣搞我哋，佢叫我賠15萬，即係叫我離開加拿大嘅啫。咁如果係 LTB 嘅判決令之下，而呢個發展商係變咗接管咗呢個單位，而係 at the same time 佢要做埋呢個房東嘅話咧？咁即係話呢個合約係即係等於係一個租務合同。咁喺租務合同咧，根據安省嘅法律之下咧，只有租務法庭可以審判，任何法庭都冇呢個權利。咁首先第一件事，我會建議佢哋咧就會入一張呢個我哋叫 defense 啦，解釋理由啦，話俾法庭聽到底發生啲咩事啦，來來去去都係嗰幾點啦。咁第一點就係佢哋搬入嚟嗰陣時係有一張合法嘅租務合約。咁我亦都建議兩位陳小姐咧會作出另一個行動嘅，就係出一個小前日法庭嘅賠償令嘅申請，就去控告嗰個發展商另外一啲嘅公司，一啲子公司，包括埋嗰個管理處，即係管理公司。高等法院嘅使費係一定係高嘅。所以我覺得頭先我講啦，就係嗰點就係話有少少欺壓嘅成分，嗰個房東未能夠去將呢間屋裏面完成個合約，而導致到今日嘅事件發生，佢哋係完全係無辜嘅，係咪？佢哋都係一個受害人嚟嘅。點解唔大家去商量呢個善後呢？而係用啲法律嘅手段去欺壓佢哋呢？目前陳小姐話自己將會等待 LTB 嘅裁決，並會繼續同發展商據理力爭。我哋將會繼續跟進。如果想了解最新事態發展，請關注加拿大星島網。